我今晚上嚟咧就其實咧就想講下你直播間都好多啲女騙子嘅人，即係我就順便咧呼籲一下講聲你聽啫有咩女騙子？我以為你想嚟賣嘢，你又話俾我知我直播間好多女騙子。仲有咧就話即係有啲嘢咧想問下你我同個女嘅之間啲事態點樣解決？你俾人呃咗係咪？因為俾佢前後咧俾呃到大概2皮嘢啊！咁你快啲講啦，因為我準備賣嘢嘅，我準備賣嘢嘅，我哋俾你講埋先啦。陰公啊！多謝，因為咧我係你嘅老粉絲嚟噶。就入咗你嘅大喉咧，都3個群都入過。3年前咧，我都聽到你嘅啲直播之類嘅啲嘢啦即係你入咗群。係。你唔好話俾我知啊！你喺我直播間識咗人喎。唉，真係俾你講中咗。你唔好話俾我知喺我啲群喎。如果係咁樣嘅，我唔講嘢嘅喎。真係就係俾你講中咗我屌！係啊，就俾佢呃咗2皮嘢就係咁嘅，因為舊年咧年底嗰時咧就喺你直播間認識個女嘅，我加咗個微信經常咧我同佢經常傾偈嘅，即係話一日傾下偈啊，發下圖片啊，佢又發俾我，我又發俾佢係嘛？發咩圖片啊？個相啊？係嗰啲相片啊，佢相發俾我，我又發俾佢啦。即係話咧，佢又話佢又冇男朋友嘅，又話單身。你咧？咁我係單身噶。咁佢話佢冇又冇男朋友又單身嘅，咁老公又死咗啦，一直都冇談過戀愛嗰種喎，真係。即係佢咧係咁佢係咩啫？呢啲事講出嚟都係好傷心。乜鬼啫？直接講啦，所以咩關心啫？我趕住賣貨，我等埋你啦。因為咧我同佢咧就喺網上嗰啲咁樣嘅之間咧有視頻互動嘅，互動先仲係咁佢嗰啲嘢咧我又基本上睇晒啦，咁我啲嘢基本上睇晒啦，即係話我明白你咩意思啦。你點樣去同佢互動啊？冇咁我男女之間肯定你又中意睇我，我又中意睇佢噶啦，係咪咁樣？係即係因為咧我又其實又好中意佢，佢又好中意我即係傾到大家都互相都好中意啦，就喺嗰個就喺大概咧就係6月份嗰時咧，我哋2個之間咧建立咗一個男女關係嗰種啦，就好佢捨唔得我，我捨唔得佢嗰種啦。即係喺你即係你即係確定關係，私定終身嗰種，私定終身嗰種。即係佢6月份你哋見過面定係點樣啊？冇見過啊，就係網上嗰度咋，喺網上嗰度，大家私定終身嗰種咯。即係你嘅意思，即係喺網上私定咗，即係確定咗關係咁都得啊？咁哎呀，咁我幾廿歲咯，都未結過婚，咁咪傾得咁埋咯，係咪？佢又話我啲相片咧，又好似佢前男友初戀啦嗰啲嘛，佢好中意我嘅，搞到我自己又心喐喐嘅，因為我幾廿歲啦，結過婚未成，咁我心喐喐噶啦。咁正式嘅咧，咁就建立咗嗰個私定終身嗰種，我明白啦，即係你又喐咗，佢又喐咗，然之後大家咧肥咗，然之後咧就我愛你，你愛我，然之後咧聲係咪咁樣嘅意思？係就即係講到都唔好意思。我明白啦，即係我哋精神上柏拉圖式嘅感覺，我哋就已經係拉埋咗天窗，但係咧我哋咧就純友誼嘅，但係咧我又做咗超出咗純友誼嘅嘢，聲，然之後咧我哋就係大家都咁樣咯。對，啱。咁你都做得出嚟㗎？咁私定咗，即係話我又睇過佢又睇過，即係話呢啲咧就私定咗終身嗰種感覺。明白啊。後尾咧，即係話咧，咁咧佢話佢阿媽病咗咧，咁我就發咗2000蚊個紅包俾佢啦，係嘛？前後咁，哎呀，咁啊諗住，終於搵翻一個老婆啦，哎呀，我都定啦，係嘛？心你好開心啊！我聽到你把聲音，我都覺得你食懵，唔係你一食懵咗係咪？開心咗啊！但係呢，哎呀，開心，但係我好傷心咧。點解啊？咁咧，咁後尾咧，佢又同我又再借多2皮嘢。咁我諗住乜嘢嘅，咁佢阿媽癱瘓咗咁，都願意啦，咁借咗2皮嘢俾佢，反正佢要乜嘢嘅照顧佢老母咁，因為我哋都去講到咁開心嘅，總去啦係嘛，咁我都照傻下借俾佢咯，後尾咧佢就話咧，要搵個保姆咧咁。
照顧阿媽之後咧，我哋兩個先真真正正嘅見面。啊，咁有冇見過啊？定係俾人呃咗啊？唉，講到傷心，點解？見咗啦，就舊哦，年咧咁見咗咪好啦？ 12月底嘅時咧，咁就約佢出嚟見面。啊，咁出嚟見面咧，咁就見咗面，見咗面咧，後尾你估真係作為一個男人，唉，見到佢同視頻嗰啲乜嘢嘅嗰啲咧就話相差得太遠啦，都唔係嗰個人咁嘅，換咗個人。點相差得太遠啊？唉，喺視頻嗰度睇到人又靚又標青又正係嘛？咁見到真實嘅樣咧就真係又哨牙，啲手毛腳毛又長啦，唉，黑古勒特啦，又肥啦，哎呀，講到真係咁即係你覺得咧，佢越同事實現實係唔一樣係咪？係，根本哎呀好難接受，但係咧我諗住，唉，都已經乜嘢啦，錢就打咗俾佢乜嘢啦，咁我自己又幾廿歲啦，都揾屋企又催啦，都係要揾個老婆好過嘅，咁呢啲即係你見咗面嘅啦，就好核突嘅。係，勉強接受咯，係嘛？咁我即係咁勉強接受。嗰點呃你啊？咁又即係話呢？哎呀，你講啦。但係咧，我勉強接受佢。咁你而家係想話又話騙子又話勉強接受佢，咁你而家想點？你係咪？咁你而家係得到咗佢未？問你啊，咁你貨不對版，你都死瞓咗幾日？咁我問你點解你仲要瞓？主要係自己又心急娶個老婆咯。咁你覺得人哋核突，你又瞓咗幾日？我都唔知你乜人嚟嘅。一個單身漢幾廿歲咯，係咪？又屋企又催，又肯定想搵個老婆啦。咁都瞓咗幾日，後尾佢就翻咗去啊嘛。翻咗去咧，咁咧就到呢個月咁樣啦。佢又話叫我過去佢嗰度。哦，去見家長係咪？係見家長，我就過咗去咧，嗰晚咧，咁我哋就又開咗房，開咗房咧，咁咧佢又冇帶我去見家長咯喎。咁咪點啊？唔帶我去見家長，咁第二日咧，佢就帶個細蚊仔過嚟，帶個細蚊仔過嚟咧，唉，真係傷，點解？傷心。佢話佢個孫，唉，即係佢有孫嘅，嬲到我話你攞，唉，點解佢話第一次見佢個孫，咁就叫我俾300蚊佢啦，係嘛？見面禮，你估慘唔慘啊？咁，哎呀諗住乜嘢都，唉算啦，俾佢啦，咁300蚊就俾咗佢啦，俾佢咧，諗嚟諗去諗唔明，哎呀我問一問佢，我話你有冇身份證？攞身份證俾我睇一睇先。哦，冇睇仲好啲，一睇佢嘅身份證比我大咁多，佢原嚟咧喺美穗嗰度係86年嘅。佢身份證係76年嘅，你都發雞盲嘅，你都人哋話俾你知86年，你又信係咪？咁佢本身我都冇乜想過去，咁佢又話，哎呀，因為我哋之前上一個月嗰啲咧，咁佢又乜嘢噶嘛，佢打電話，佢叫我過去，佢話有咗我先過去嘅。哦，有咗啊？我都唔會過去嘅，係啊。咁後尾整隻孫，識整個孫出嚟，你講。即係佢有孫嘅，係啊，所以佢話有咗，咁依家咧咁佢話又有咗，咁佢又有個孫啦，我依家都唔知點辦，我就想問佢攞翻啲錢，叫佢還翻啲錢俾我，咁我當時同佢講咧，佢又唔出聲，又冇話幾時還，所以睇下。咁你要唔要同佢結婚啦？我要攞翻啲錢翻嚟。咁但係人哋有咗你個小骨肉噶喎。咁呢啲係要佢未檢查啫，我又冇見佢檢查，佢話啫。咁如果佢檢查有咗，咁你點算？檢查有咗，如果確實係我嘅，咁我都認嘅。咁你要唔要？你要唔要娶佢？娶唔娶我都要認。嗱，咁老實講啦，咁你俾300蚊個阿孫做見面禮啦。係啊。咁你要唔要？唉，到時我就即係話係確實咗係我嘅，我就要啊。咁你結唔結婚？確實係我就絕對冇辦法啦，我已經有乜嘢啦。但係咧，咁你結唔結？結婚啊，咁係我絕對要結婚啦，走唔甩噶。佢打369嚟，我都怕噶，係嘛？
咁問題咁問題係咁樣嘅喎，咁佢有孫嘅咯喎，你自己考慮清楚喎。咁已經做咗嗰啲嘢啦，咁佢都有咗啦，咁我唔結都唔得啦，呢個三位煮成熟飯啦。咁你咁樣啦，阿叔，咁你而家想點樣？咁你話我直播間嘅騙子多，但係最起碼你哋兩個，即係佢唔係真心呃你咯，係咪？最起碼你哋都可以成咗一對好嘅情侶咯。依家咁你仲想點啊？你又話騙子多，你連上嚟做乜出啊？咁你咁如果佢係確認咗係我嘅，我肯定要娶佢；確唔係我嘅，咁我要揾佢攞翻個兩皮嘢。你嘅意思係咁樣係咪？係。你咁樣嗱，因為我而家10點半我就買嘢，我就賣嘢嘅，你咁樣得唔得，阿叔？嗱，你我聽日朝頭早咧，我開唔到播，可能我晚上我約你晚上，然之後你回關我，你叫埋你嘅女朋友，我哋一齊連上嚟傾下，你咁樣得唔得？可以。可唔可以啊？直播間嘅人可唔可以約你同埋我哋即係喺我直播間識嘅姐姐上嚟，然之後我哋一齊傾傾，如果你哋真係可以結婚嘅，我就過嚟，好唔好？咁我使唔使祝你百年好合啊？對唔住啊！但小袁姐姐你就麻煩你咯，幫我聯繫佢咯嚇。你邊度人啊？我係廣西嘅，佢係廣東嘅。哦，唔好意思啊，咁好啦，咁我到時候如果真係啱嘅，我哋可以咧一齊咧廣西廣東咧，我哋連埋一齊，好唔好？可以。好唔好啊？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話連你女朋友同個孫上嚟，你都發暈嘅你都。嗱，咁好啦，嗱，咁我唔係我個孫，係嗰個女嘅孫，你有冇搞錯啊？嗱，咁樣好唔好？嗱，唔係佢嘅孫啊，佢個女嘅孫，咁遲啲你哋結咗婚，咁係咪你個孫啊？如果係，你唔好笑我啦，小袁姐姐。嗱，咁樣好唔好？咁到時候我哋再約好唔好？阿叔，其實你幾大嘅？其實我40啦。40啦。哦，40歲啊？對唔住阿叔，唔好意思啊，唔係啊，對唔住，其實我都40歲嘅啫，我同你差唔多同年嘅。哦，咁係啊，好命啲咧，我都做咗人哋阿嫲噶啦，咁都差唔多噶啦，其實做阿爺都差唔多噶啦吓，好唔好？好。嗱，我哋咁我放你落去啦，差唔多噶咋，其實真係差唔多噶啦吓。嗱，我送首歌俾你聽聽，好唔好？嗱，好。